你瞓得未啊？仲未瞓嗎？不如咁啦，我哋將我哋燈調暗啲，跟住呢，將手機嘅聲量調細啲，一齊深呼吸，將今日未講完嘅嘢，未做完嘅事，未諗明白嘅選擇呢，放埋一邊先啦。今晚我哋唔解決問題啦，我哋就係靜靜咁樣陪住佢哋咯，靜靜咁樣看住佢哋咯。到咗我哋呢個年紀，先至明白人生最殘忍、最溫柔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從來都唔俾你標準嘅答案咯。佢就係俾你行一段路，俾你走一段，俾你自己學會同自己和解。後陣嗰陣都係以為住時間係自己嘅，搏命咁樣衝。到咗中年段發現，時間從來都唔係我哋嘅，佢係借我哋啫嘛。借你愛一個人，養大一個孩子，睇幾場日落，借你犯一個後悔一世嘅錯。